Hello，大家好，我係 Art of Bible 嘅小書童。咁早排咧，咁我就出咗一個 post 啦，咁就講話想開個視頻喎，咁就同大家有一個聖經嘅分享啦，咁就會係想譬如話喺靈修當中，大家一齊靈修，分享神嘅話語，或者係一啲 live 嘅互動啊，同人哋傾下信仰與生命啊，咁會有一個咁樣嘅初步嘅構思嘅。咁呢個我都係一個即係喺度，但係當中我都有表達我有好多嘢要考慮嘅嘢啦。咁喺講呢啲之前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會有呢一個Art of Bible 嘅咧？而當其時，我記得我出嘅第一個 post 咧係2020年1月1號嘅。咁喺嗰陣時創立嘅目的咧，就係想用聖經嘅話語咧去建立一個美好嘅即係一個生命啦咁樣。咁就點樣去被建立咧？咁我就會就創立咗呢一個 Art of Bible 呢一個account。咁喺當中就會分享有關於神嘅話語啦。記得第一個 post 就係講羅馬書嘅。咁就所以就有一個咁樣嘅事情發生啦。咁依家時間大概都4-5年啦。咁我係，因為當其時都有諗嘅，即係會想大概如果做咗5年之後都仲喺度嘅話，咁可以有啲轉變啊，咁樣就其實係應該要拍片啊咁樣嘅。但係由於拍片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跨越啦，咁所以就會需要有好多嘅考慮咁樣嘅。咁因為過去5年咧，我都係好少露面嘅，即係你睇翻啲 post 咧，就算你見到露面都係會戴住口罩啊，唔係好睇到個樣啊咁樣嘅。咁所以就會有呢一樣即係會對我嚟講拍片其實會令我係有一個好大嘅障礙啦。咁而點解我最後都會決定拍片咧咁樣嘅？因為都大時代嘅趨勢啦。第二同埋即係我諗唔係好多人會，因為我想有機會同人哋多啲 live 互動咁樣嘅，咁就可以盡量接觸唔同嘅人啦，可以傾下有關於生命啊、信仰咁樣嘅。但係都要講啦。咁我原來發現咧，原來 follower 要 over 100個人咧，先至可以開到 live 嘅。咁所以依家咧，我係仲未開到 live 嘅。咁所以我只能夠拍片啦。咁而家呢一個片咧，就係先做咗一個好初步嘅宣傳，而正式我會拍片即係做一個 recording，跟住再 post 啦。咁就會用呢一種方法咧，就去同大家可能會有一啲分享啦咁樣。咁至於係會有啲咩分享咧，我仲喺度構思緊，都需要大家為我祈禱啦。咁可能係會會有靈修分享啦，但係即係可能同大家一齊讀聖經啊，一齊一啲生命嘅經歷點滴啊咁樣啦。咁或者可能有啲我一啲對信仰嘅即係傾下偈吹下水咁樣，我有啲我個人嘅觀點角度咁樣啦。咁或者可能會有一啲祈禱咁樣啦。咁未好 solid 係啦。咁或者可能一條片包含晒所有嘢都唔出奇，whatever啦。咁都睇情況啦。咁啊未知係啦。咁我同其他人有咩分別啊？為人做即係有好多坊間都做緊好多類似嘅嘢喎。你同其他有咩分別？其實喺信仰上冇分別嘅，喺基督教嘅信仰裏面其實冇分別嘅。係大家講嘅嘢係絕對應該相信一致，大家都係講喺耶穌裏面嘅救恩咁樣。咁
但係就個角度上會唔同啦。咁可能因為你坊間聽到嗰啲都係以一個牧者身份，以一個教導啊，或者係一個神學老師嘅身份去用一啲知識嘅水平去同大家去做一個信仰嘅交流啊、教導啊咁樣嘅。咁而我嘅角度咧就係以一個弟兄姊妹嘅身份啦，即係以一個姊妹嘅身份，係同大家同行咁樣去一齊去被神建造。咁我諗呢個係重要嘅，即係你變咗你就唔係一個即係你唔係自己一個人行啊。咁我亦都唔係自己一個人行啊。咁樣咁我都即係大家可以可能喺呢個網絡上用唔同嘅渠道，大家一齊睇聖經，一齊去點樣去喺神裏面被建造咁樣啦，一個同輩嘅狀態，大家一齊去分享啦咁樣，一同即係我覺得一同經歷、一同成長咧，即係重要嘅。即係我會覺得即係因為呢個世代可能成日都講個結果，我要個 result， 你講個重點啊結果啊俾我聽，但係其實呢個過程都可能好重要。咁你係要有個過程，你有個生命成長，你係必經階段先至會有結果噶嘛，係咪？咁我就唔想忽略呢個結果，即係等於你以前做數嘅時候，你係中間要寫一大紮formula，你唔可以直接寫 answer。咁樣噶嘛，你咁樣即係因為我哋中間一定要寫好多嗰個 formula 咁樣，同樣地啦，咁我都係同大家一齊走過呢一啲中間嘅formula 嘅程式咁樣咯。咁至於個結果係點，就係即係你自己同神嘅建立嘅關係係最終會係點樣嘅狀況啦。有幾樣嘢都會想講翻啦。咁我自己就會係過去我都係盡量隱藏自己，都唔想露面嗰啲嚟嘅，因為即係自己本身都係啲內向型嘅人啦。咁其實都係比較怕醜啊、緊張嗰啲人嚟嘅咁樣。咁所以今次拍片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跨越嘅部分啦。咁樣咁因為自問自己講嘢能力唔係咁好，咁表達能力我又覺得自己麻麻地。咁所以就會諗咗好耐，咁但係我覺得我都要推自己去死㗎啦，冇得，即係如果我再諗咧，我就唔做㗎啦。咁樣我都係推自己去死先啦，咁就拍咗呢條片先啦咁啊。咁大家同埋加上我自己怕講嘢嘅原因，因為我都知我自己懶，即係好多懶音啊，我咬字唔係好清晰，咁所以大家都應該聽得出咁樣嘅。咁有聽過一個姊妹同我講佢講嘢佢真係好有禮貌。佢咁樣同我講，佢話你係咪外國翻嚟？你講嘢咬字佢啲音好似唔係好正咁。咁佢講得好有禮貌，即係其實佢係想話我你咬字唔正咁樣咯。咁其實我係真係即係至少就咬字就唔係好清晰嗰啲咁樣。咁需要即係大家去體諒包容啦。咁我都盡量去學習咬清楚啲字啦，咁樣。咁我亦都點解要露真心咧？咁有幾個原因嘅。咁第一咁我想承擔翻自己講嘢嘅責任啊，即係我都有了解露真心同埋唔露真心有咩好處咧？咁有啲人係會講話可能用把聲啊，可能影下隻貓啊，影開件物件喺度講嘢啊咁樣咁啦。咁亦都有啲係會用 AI 可能出個樣咁樣去講。咁但係其實咧就變咗你所講嘅嘢嘅公信力咧，同埋你個真實度就低咗。咁我唔想係咁咯。咁即係我做咩？我明明係覺得。即係唔應該咁樣啦，同埋我覺得我係即係要有呢個責任
我講每一句説話都係要負責任嘅，咁即係我即係呢個係公眾睇到噶嘛，咁樣咁唔可以話我用個 AI 跟住有咩事就好似不負責任咁嘛，我又唔中意咁樣咯，即係等於好似如果你最近如果有睇到即係新聞女王咁樣，即係都張嘉賢同埋文慧申佢哋都成日喺度講話，即係你。佢哋話作為一個新聞工作者講嘅每一句説話都要對公眾係有一個社會責任咁樣嘅，咁呢個我都覺得唔單止係新聞工作者啦，任何一個拍片去講嘢，你會去任何人都可以睇到嘅時候咧，你都有一個責任喺度，即係你唔可以即係將所有嘢你亂咁去講或者去表達而唔想負責任，然之後出個 AI 或者出個樣有咩事就好似唔關我事咁樣，即係我又唔中意係咁咯，咁就變咗我想自己係即係我覺得做人應該要承擔翻自己講嘅每一句説話，而唔係得個且個求求其其咁樣就盡量避開一啲嘢咯，咁我係都想係認真嘅件事係，咁亦都同埋唔想再有人冒充我啦，咁因為我即係其實大家係都知道，即係我有好多文章係喺出面流傳啦，咁有啲人就當咗即係可能冇刻意講明自己係我啦，即係冇刻意講明自己係小書童或者即係咯，即係嗰個就係。佢自己作者本人，但係佢就將裡面個內容講到係佢自己咁樣啦。咁其實我自己就覺得，但係即係我覺得唔係咁好嘅原因就係、第一你即係我寫嘅嘢係自己有一個自己生命嘅經歷嘅嘢啦。咁你攞咗嚟用，咁其實如果人哋能夠得到餵養，其實係可以嘅。我又唔會覺得我要攞版權費啊嗰啲嘢，但係我又會介意就一樣嘢就係問題你所做嘅嘢同我講嘅嘢，如果係兩碼子嘅事，就唔係咁理想咯。因為可能其實有好多人係即係。基督教圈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嘅人啦，都有啲好複雜咁樣嘅，咁亦都有好多可能會過度飛咗上天咁樣，咁佢哋可能會諗啲嘢係好，即係其實唔係我諗嘅嘢嚟嘅咯。咁佢就會可能攞咗嚟用，又或者佢會顯得即係佢未察驗到嗰個問題嘅嚴重性咯，即係咁。會，因為點解會咁講咧？因為我試過聽過，即係試過遇到有啲人咧，我唔係真係識佢，即係，但係佢會同我講啲嘢係我裡面嘅內容啦。咁跟住之後，佢就好似當淨係佢自己嘅第一身講嘢。咁我就喺側邊聽佢講嘢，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咁樣啦。咁我又冇出聲啦。咁我就。亦都因為我都係講當其時，我都係想隱藏自己身份，咁所以我都未想去講太多嘅嘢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引用，你可以 quoting 翻喺份邊度，或者如果你唔能夠 quoting 翻去份邊度，你可以直接話我睇過一篇文章點點，因為我自己都會係咁樣嘅，即係我自己睇過一本書，即係可能我未必記得個作者係邊個或者邊本書，但係即係我唔會刻意夾硬作係我自己嘅生命經歷咯。即係然之後當正自己好有經歷咁樣去講一樣嘢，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嘅生命係獨特嘅，咁佢要走嘅路、經歷嘅嘢都係獨特嘅。咁你用咗我嘅經歷嘅獨特性，去當係你其實，但係又未 get 到裡面發生緊咩事嘅時候，又變得嗰個狀態係承載唔到咯，咁就變得好似唔知點啦。咁我唔識形容嗰個狀態啦。咁我亦都唔想即係再俾人冒認，係啦。咁就如果你哋有啲咩想揾翻我
揾我傾，可以直接聯絡我啦。識我嗰啲可以直接聯絡我啦。咁而我亦都冇喺同福堂好耐㗎啦。咁我所以大家都可以唔使喺同福堂可以諗住啊會揾到我嘅。咁係啦。咁至於我去咗邊間教會咧，咁我亦都如果你喺嗰間教會見到我嘅時候就你想打聲招呼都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但係當然唔好咁咩啦，因為我都怕醜㗎嘛。係啦。咁即係係啦，即係因為我都係想低調嘅。咁我未必想話俾人聽我而家返緊邊間教會。咁就如果你哋有啲咩可以想同我傾或者係咯聯絡嘅話咧，可以可以 comment 啦，或者 inbox 我啦咁樣咯。咁我都會同大家可能會聯絡翻咁樣，係啦。如果真係識我嘅，你可以WhatsApp 我或者 email 俾我都得，係咁樣咯。咁就 OK 嘅，係啦。咁應該第一條片咧都會係1月1號會，即係嚟緊2016年嘅1月1號咧會推出㗎啦。因為都係承接翻件事啦，應該啦，即係我都唔敢太肯定，因為我都仲需要大家為我切切嘅祈禱，點樣去做一個即係嗰條片係點樣同大家分享聖經咧？咁樣同大家一齊睇咧，睇聖經咧，片長幾多咧？裡面內容係點咧？咁其實當中我有一啲構思嘅，即係有啲 idea 嘅。咁但係我又未好諗到點樣去 present 成件事出嚟。咁需要大家為我祈禱啦，因為本身自己真係唔係話特別好叻講嘢啦。咁我都希望我自己會透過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幫到我去講嘢啦。咁希望喺未來日子喺服侍啊、侍奉啊、同人哋溝通表達上會比較更加容易啲、理想啲啦。咁樣係咯。咁我祝福大家。